3蚊一碟啊！佢話吸引嘅，係啊，其他呢度啊，左邊係伊拉克，右邊係伊朗啊，仲有啲咁樣嘅講究，哇，夠晒大隻，仲可以開埋邊添。即係唔過西方人嘅節日咧，平安夜就係食嘅雞煲。平安夜嚟㗎。今晚係平安夜。可以啊，食雞煲。其實冇乜所謂。呢邊仲未喐啊？呢啲得啦，呢啲。聖誕大餐啊！嗱，呢啲得啦。呢啲。上唔到車喎，真係太多人啦。不過我哋行呢邊，我哋去芳村，我哋又見到呢個環回線。如果以後開通咗嘅話，去芳村其實都係咁樣方便嘅。唔係，我哋呢度啊，可以去到中山八轉咯，係。又或者你西村唔知都冇必要去西村。或者你呢度都火車站咯，又或者亂鬼咁轉都得㗎，喺呢度亂咁轉，就唔使而家轉2次咯。車到啦，同埋仲係呢一款黃色嘅車啦，用咗好多年㗎啦，用咗幾多年啊？用咗30幾年。冇30幾年，差唔多30。各位觀眾早晨，我所在位置芳村地鐵站，我哋今日去飲早茶。芳村地鐵站就嚟有新線路開通，呢度已經圍蔽住啦。行邊度？諗唔到咧，呢個站都咁多人。其實呢度嚟黃沙地鐵站咧，淨係爭咗一個站嘅啫，其實唔係好偏遠嘅地方嚟嘅，所以咧朝頭早好多人。而家去飲早茶咧，就先行路面先。一早咧好多阿姨嚟呢度買雞嘅，賣車仔都有生意。如果咧我哋要去中市市場買雞咧，跟住啲阿姨就得㗎啦，一早跟住佢。平時咧我哋係揸車嚟嘅，今日咧就改變下玩法啦。今日咧又坐地鐵嚟，幾個因素朝頭早好難揸車，同埋想睇下嗰個地鐵站而家整成點咯。呢日就開通㗎啦，對面應該唔係地鐵嘅工程嚟嘅，應該係隧道嚟嘅。芳村據說又再會多一條隧道。拆咗好多喎。係啊，拆咗好多屋啊。係啊，咁我呢條隧道好長嘅咩？好長。咁我哋繼續會往前行去翠城飲茶。有觀眾講過，有一間好出名嘅餐廳叫我唔記得煲煲好定煲煲店啊。佢話：唔係啊，上次仲喺度飲過茶，但係我奇怪咧，好似我講煲煲好或煲煲店咧係呢個位置喎，冇理由嘅。咪亦都唔排除我記錯咗啦，因為芳村修路都已經面目全非嘅啦。芳村變化非常之大，日日個星期都有唔同嘅。因為中市入邊都要拆晒㗎，呢啲又唔知幾時拆。嗱，部船喺前邊咧，佢講嗰部船係前邊嗰度，即係嗰個政府部門後邊。咁但係呢度就確實真係拆咗啦。但係我記得呢度係拆咗好耐啊，唔係近呢2-3個星期嘅事嚟㗎嘛。再科普一個事情。咁話說廣州咧就限行㗎，外地車牌咧喺早高峰時間，即係早上啦，就不能進來市區的。但係咧，芳村係例外嚟嘅，所以芳村你係有可能仲見到好多外地車牌。正因如此，有好多南海車牌咧、粵衣嗰啲啊、佛山嗰啲咧，就會喺呢個時間入到嚟呢度再換。城本來咧都大家個生活圈嘅。嗱，嗰度有部順德㗎啦。咁啊，你冇辦法啦，呢啲係啊，因為市區塞到死，我哋都唔開車啦。我哋都唔開車，但係過嚟芳村塞啊！市區其實唔係好塞嘅啫，咪就係呢度咯，嗰條船嗰個位置啊，以前喺嗰度飲過茶㗎啦。咁啊喺呢度附近咧都好多茶樓啊，我哋去翠城啊，平靚正嘅啫。其實就算唔去翠城咧，都仲有好多選擇嘅，譬如話前邊仲有溫祈福啊，各種都有嘅。呢度仲有啲咩巴士啊？出去翻市區，仲有呢個217，可以去到南方大廈嘅。咁啊，其他嗰啲都係芳村裏邊運行嘅巴士啦。
咁其實仲有嘅1號巴士、15號、106都喺前邊嘅。我去坐106啦，隔離咪就係呢個217最耐嘅啦。成日都講邊度最有廣州味道咧？即係舊嗰啲老人家嗰啲屋啊拆遷喎，咁啊搬咗去邊咧？大多數都係芳村。第二個就係同德圍。廣鋼新城啊！廣鋼新城。嗰度啊，大集會咁啊！全部都係廣州人，冇廣州住荔灣區嗰啲搬過嚟呢邊。學董啊嗰啲咧，全部都係嘅。我哋以前個親戚搬咗去汾水小區。汾水小區，即係又係呢度啦。舊時啊，即係地鐵拆遷嗰時啊，好耐啦。係啦，咁寧願芳村好過啦，梗係。九經咁遠仲死。白雲區唔啱。有社交媒體講過，因為佢哋外省人唔識就正常啦。佢話搬去芳村咁遠，其實咧，村啊，不過喺邊條村？個係啊。其實咧個名就叫芳村啫，但係其實係一個區嚟嘅。一個區嚟嘅，同埋咧去西關啊嗰啲好快嘅，因為一個地鐵站就到㗎啦。物價又平，又以呢個芳村啊最為便宜啦。廣州之中，白雲區嗰啲你又唔啱食幾平都冇用。咁咧有一個新聞係咁嘅，早排。嗱，呢個咧係唔係嗰啲商業性㗎？係聯合國評出嚟㗎，亞洲最宜居城市頭10位，咁咧有2個地方咧係中國嘅嚇，第9位嘅廣州，同埋第10位嘅武漢。咁啊排第1咧就係曼谷，第2就係新加坡，係啦。咁啊佢係憑幾樣嘢嘅，第一個就係氣候，氣候係最重要嘅，因為呢幾個地方都唔好凍啊嘛，最凍呢幾日㗎啦。第二個就係消費指數、收入同埋消費指數嘅對比，即係你賺嘅錢都喺度維持到。係啦，即係你賺嘅錢夠唔夠使？咁啊，仲有一個係教育同醫療。咁教育同醫療，廣州都不遑多讓，肯定係好有亦都唔差，尤其係醫療嚇。仲有一樣嘅做。基本上就係咁，所以廣州竟然係排到中國嘅第1位。係啊，中國嘅第1位最宜居城市。係啊，你真係諗唔到，係聯合國評嘅喎，唔係嗰啲收錢嗰啲嘅喎。聯合國評啊。係啊，話喺呢邊過馬路好啲喎。我唔知啦啊，呢度廣州消費就確實便宜啊嚇，即係收入同埋生活成本對比咧。確實係即係有冇錢整咧？簡單啲嚟講就，你租500蚊一間嘅又係啦，你租珠江新城30萬一方嘅又有。咁啊有個古仔係咁嘅，講深圳都排得好後。梗係後㗎啦，大佬。咁咧叫乜嘢咧？叫做一定要用普通話講出嚟先有嗰種味道嘅。深圳賺錢深圳花，1分別想帶回家。個意思就係咧，你去深圳做工，即係講明佢消費高啊。你喺深圳做工賺到嘅錢咧，你喺深圳使翻晒嘅，你係帶唔到翻去你老家嘅。咁喺廣州其實係得嘅，所以點解咁多人即係一路喺度講話廣州啊已經沒落㗎啦？但係幾多線城市啊如何？嗱，你話我哋廣州人就話，我理得你幾多線城市啊？我有茶飲就得。最好就係越後越啱。係啦，但係有件事情就係，包括我哋好多時候朝頭早坐地鐵都見到好多人。匆忙翻工，佢哋有啲係外地人嘅，睇得出。咁點解仲要嚟咧？消費同埋收入對比就係一個好大嘅因素。講中大嗰度。係啊，中大嘅事情。係啊。嗰啲外省人話走啦，以後都唔翻嚟啊，憎死你啊！係啊，憎死廣州話。但係而家咧，依家好似仲多過嗰陣咁咯。跟住全部話咩嘢就。係啊。廣州就係咁。即係你攞隻腳嚟投票咯，講冇錯。城中村又夠多咧，咁佢住起身咧又唔會貴喎。包括芳村路對面咧，對面就係咪花地係嘛？花地村啊，花地生產隊啊。嗱，呢度全部都係花地村。花地村嘅物業，咁佢村民租咗屋出嚟，有啲打工仔喺呢度租屋。幾百蚊咁住得到㗎，仲有你可以坐地鐵，可以開電雞，可以踩單車。係啊，你再有錢都買車就得添。係啊，即係你係一個選擇。人就最怕冇得選擇。
出行係好方便嘅，唯獨就係停車比較貴，呢樣係公認地嘅。鐵咧，地鐵又便宜，我哋今朝過到嚟打埋字已經貴咗啦，冇咗優惠啦，都係收3蚊2毫紙咁大把啫。因為我4蚊啊。佢4蚊啊，因為我坐得夠，係啊。以前仲有折啊，打6折啊，叔叔阿姨幾開心，退休最宜居。好多飲茶地方，第一個對面咧就已經變咗呢個叫做月滿茶居。咧就成遠咯，冇咗啦。我嚟芳村第一個飲茶嘅地方，我好中意啊！個勾機仲喺度勾緊，唔係拆樹啫。有寶物園啦，但係就遠啲，嗰度就要揸車去㗎啦。咁我哋決定今日唔揸車，所以過嚟呢度嘅啫。食完早餐啦，咁又好似阿叔叔咁啊，阿哥記咁樣去買餸啦，幾宜居。之後地鐵1號線咁又可以坐地鐵翻屋企。好多人都係咁做嘅，有啲仲玩得開心啲，咪去西朗咯，遠啲咁啊，近啲嘅咪就去中市市場咯。飯又唔係貴，30蚊咋。咁啊，我哋飲茶咧就係呢度啦。哦，點心一律800至11點鐘埋單喎。哦，普通茶4蚊位嘅。到11點半，仲係有呢個位啦嚇，非常之開心嘅一個座位。咁啊，坐到滿，唔知點解，因為呢個座位可能後邊有風啊，冇乜人坐。我每一次飲茶都最開心嘅時候啊，揀咩？800折，佢係個單價唔係好高。睇下先。單價呢度。單價哦，蒸點係39蚊8。39蚊嘅蒸點。大拼盤咯，大拼盤啦，蝦餃乾蒸、粉果咯。咁你400都係30蚊咯，蝦餃啊優啦28至20蚊啦，大概係。20蚊你點計？蝦餃係嘛？蝦餃。係腸粉。揀咩腸粉啊？唔要蝦腸㗎啦。老婆決定揀牛腸，要唔要粥啊？要個粥，當埋中午飯食。去電緊山，我再帶大家睇下呢個表啊！冇記錯啊，排第1曼谷，排第2新加坡，第3吉隆坡，一路落到嚟，係啊，廣州排第9啊！仲有啊，呢個表啊，聯合國發布㗎，邊寫住嘅？咁啊，如果大家比較熟悉嘅香港排第幾咧？原來29位，跟住深圳排44位，仲低過斯里蘭卡喎！哎呀，咁啊，佢係憑咩計出嚟啊？綜合氣候舒適度、優越的教育和醫療條件，廣州醫療條件其實好好嘅。經濟相對發達，廣州經濟都相對發達啦。物價與收入相對平衡，係最後嗰個物價與收入相對平衡同埋優越的教育和醫療條件呢兩個地方係攞咗好多分嘅，我相信。好單啊，好多好傳統嘅廣府點心啦，雞蛋撻又有，叉燒酥又有，酥薑炭燒叉燒酥，不過我哋冇點嘅。沙琪瑪鹹甜沙琪瑪又有，係咪同外邊嗰啲5字茶樓唔同咧？一口叉燒包係用煎嘅，蝦冰蟹醬炒蘿蔔糕，我估係 XO 醬咯。奶粉呢度又有，蠔油撈蛋麵，喺度食完之後咧，食飽之後咧，咩都有啦選擇。仲有濃湯浸腐皮卷，又或者呢個大拼盤啊，紫菜卷好多選擇。咁啊呢度咧係觀眾介紹嘅嗱，最尾埋單啊！茶位應該係收8蚊啊，83蚊啊，8蚊，差唔多8蚊落樓啦，未打折喎。另外咧，如果喺朝頭早上啊都有腸粉嘅咧，就講明唔係預製嘅咯，腸粉點預製嘅？最怕24小時都去點腸粉嗰啲唔好貴。係啊，仲有11點之後有飯市。30零蚊伊麵啦，鯇魚啊58啦，經濟實惠。
喺芳村做得貴，好難生存。其實以前附近好多好好嘅餐廳嘅，隔離城苑又冇咗，比較可惜嘅。城苑舒服好多，即係裝修啊，舒服好多。咁啊冇得揀啊，好多街坊過嚟呢邊咯，都算近嘅。你哋又點？睇下啲腸粉係咪如老婆所講啊？第樣呃得到我啫，腸粉咧就難呃啲咯。不過咧就唔係好整齊嘅，咁啊似唔係預製嘅。整齊啊嘛。係啊。有一啲咧，佢會將嗰啲咧頭尾放喺個底嗰度。到而家9點半啊，好多叔叔阿姨都埋單啊，去買餸啊，行公園。呢幾日凍啲，咁啊可能喺餐廳坐得耐啲啦。如果叮腸粉啊，就冇咁樣噶啦，冇咁就規整好多嘅。打包好啊，條四方嘅。冇可能係叮有米味咁樣腸粉，同去龍津路、華貴路食嗰啲味道相差無幾。係豉油少嗰啲，冇所謂啊。阿姨就係落豉油，就手嗰啲，輕手嗰啲。呢邊係牛肉，即係嗰啲外國可能會叫緬甸牛肉啦，反正唔係預製嘅。同埋佢裏邊咧有芫茜噶嘛，通常咧攞得豉油少咧，你係仲食得到啲米味嗰啲腸粉陣味。有時候豉油太多咧，即係如果你由細食到大嗰間餐廳，咁你知道佢冇人預製，或者你睇住個老細拉咁咧，唔係預製啊。咁咪咧唔好落咁多豉油，咁咧你係食得出。啊，嗰度仲有得攞啊！仲有一推車仔咁過癮啊！知喎，咁啊要份啦，蛋撻吸引嘅喎，3蚊一碟啊！佢話吸引嘅，係啊，其他呢度啊，咁啊即係叫咗4款點心都係要攞埋個蛋撻啦，咁就最尾一碟係我嘅咯。推車仔蛋撻。啊，食埋個腸粉先。嗱，所以點解話廣州物價低？其實我哋成條影片咧，即係只要拍得廣州咧，都係會講呢一樣嘢。佢講㗎，佢講㗎。係啊。佢得咗其他嘅。阿部長講嘅。真定假？係啊，3蚊一碟有3粒。3蚊唔係一隻蛋撻，係3隻喎。佢講3蚊碟俾我聽住。茶樓嚟講3蚊一隻都抵嘅。哇！今日豐富嘅。我哋係飲茶兼食飯。呢度。落去得啦。腸粉你唔食呢啲咩？我仲喺度食緊喎。佢已經食緊個蛋撻啦，好好食啊！一個蛋撻俾老婆食咗一隻，係3蚊，唔係1粒，係一碟，佢係有3粒嘅。然之後蝦餃已經到咗啦。4粒嘅喎都，攞個籠上嘅。咁啊再嚟，仲有粥都嚟埋啦！哇，今日非常多嘢食。要個蛋撻試下，佢係熱嘅，睇住佢係熱嘅，好鬆化喎個皮好鬆化，係嘛？仲好食添。再奶啲啊！係啊。澳門咁嘅。係。佢係雞蛋味嘅。係啊，有雞蛋味。澳門嗰啲就係。同埋夠甜咯。呢個啊，應該係全場點心最貴，即係除咗拼盤以外。我好中意呢個皮，我係好中意呢一種皮。濕啊！你教幾啲？鬆化嘅。我唔中意牛油皮。呢一種類。靚嘅蛋撻咧，佢呢個皮呢部分咧係會落豬油嘅。咁有啲唔靚嘅蛋撻咧，佢啲豬油咧係會有益味嘅，呢個肯定冇啦嚇。蛋撻啊，亦都唔會話好水汪汪嗰種啦。呢個抵讚啊！即係師傅自己整。接落嚟試下呢個蝦餃，呢隻係唔係大蝦餃啊？係都算細蝦餃啦，一夾夾起佢唔會黐住張紙。係。佢又唔可以話差，對得起呢個價錢有餘，同埋個皮唔會黐，平衡得都幾好嘅。有啲咧一唔係個皮爆，一唔係個皮太厚，一唔係個皮黐，佢咧啱啱好，屬於係厚嗰種，但係接受得到嘅。
佢係皮夠薄，呢隻。個皮就係咁嘅。佢而家對得起個價錢啦，但係如果你話咁蝦餃啊，點都係碌明碌明酒係最好嘅，冇得傾嘅碌明。佢都係現做嘅，碌明係食過最好嘅。但係呢度我唔得價錢都唔同。我碌明係嶺南集團喎，梗係好啦，係嘛？佢可以喺隔離廣州酒家，廣州酒家唔係嶺南集團，即係總之佢幾間大嘅5星級酒店請啲師傅過去。你咁俾又要俾埋。係啊，你唔可以咁樣俾嘅。不過確實嗰個碌明係最好嘅，我哋食過。價錢係貴啲啦，梗係。2倍咯，啱啱。2倍啊！係，同埋嗰度可以睇到個師傅整啊，師傅同好開心添整緊。有冇2倍？1.5倍。但係如果而家呢啲氣候去碌明咧，就可能有啲凍啦。唔係室內嘅有。佢有室內係。蝦餃咧，嗱你睇下佢樣啊，佢唔係好規整嘅，即係唔係嗰啲攞個機器啊咁樣壓出嚟啊，或者攞隻手撳住嗰種有種器具可以包到蝦餃嘅，佢肯定唔係嘅。同埋咧，嗱我筷子工都算可以啊，嗬，又夾硬篤咁夾肯定會爆㗎啦，咁樣分都分唔開，係咪？但係佢又控制得好好個厚度咯。喺呢度可 OK 啊，腸粉唔會，腸粉好食。就係嗰種咧幾多節茶樓嗰啲啊，嗰種啊預製點心比較多，同埋連鎖式嗰種啊，即係都係。裏面粒蝦都好大。香西牛丸亦都到咗，底炸有結汁。哇！撞到老朋友啦！你要全部都老茶客嚟。係啊。而家聽佢講就知啦，人哋固定。先頭啊，我哋坐呢張台啊，阿部長姐姐都話：，算啦，咁啊都坐低咗。好多老茶客啊，固定坐呢個位啊。點解坐呢度冇問題咧？因為今日可能大風咗。佢原先嗰個客人咧就唔坐入咗裏邊，所以先坐到呢個位。固定晒啊！咁樣試下個牛肉球，下邊又有我最中意嘅腐竹咯，點啲結汁。絕配。巨型咯。巨型牛肉球。唔止乒乓波咁大，大過乒乓波咯，我覺得。真係大過乒乓波。係。有芳村食嘢，除咗價錢平，份量都好大。希望遲啲啲路整好之後，呢啲平價茶樓仲喺度啊！唔係呢啲就叫嗰啲老茶。街坊食堂。街坊茶。都未聽講過講普通話嘅同街坊。係啊，坐喺度咧，冇聽到人講過普通話。個服務員。你睇下嚟到嗰個阿姨都係本地嘅，都會請。過嚟試埋個粥啊！點解擺到最尾食咧？就因為怕凍啫。係。因為襟凍。我有紅棗，有牛肚，仲有薑絲，同埋仲有芡實，咁只係芡實睇唔到咁解嘅。你呢啲羹得唔得？好結效喎，夠結個粥。真係有牛肚啊！切到好似絲咁嘅，牛肚就健皮啊！真係要攞號喎！係啊，真係要攞號。我哋上咗嚟啊，算係咁喎，真係佢真係俾我哋咁巧啊！啱呢個位嘅老茶客入咗房嘅電梯，如果唔係我哋都冇位。但係我哋上到嚟死衝上嚟。再講下具體位置。好食飯好咧。首先咧，呢度嗱，呢度珠江河。咁咧，珠江河對面咧，呢度睇到已經係黃沙碼頭，一路過嚟唔係好遠嘅啫。呢度係黃沙地鐵站、芳村地鐵站、芳村地鐵站出嚟咁近嘅嘢，好方便啦。嗰個地鐵開通埋之後咧，11號線開通埋之後咧，咁啊會更方便咯。過去石圍塘啊，又或者過嚟芳村啊，都係可以直接。以往咧係。過嚟芳村咧就必須要經過黃沙嘅，而家唔使。地鐵開通埋之後咧，就可以喺中山八都可以過嚟。石圍塘。下次石圍塘帶大家。
上一集咧，如果睇到最後嘅觀眾咧，會見到啊，喺芳村站咧，唔係中山八路地鐵站咧，係有啲圍蔽住嘅地方。其實裏邊已經聽到有啲人聲，因為佢哋工作人員或者會有媒體去測試嘅，即係睇下條地鐵線運唔運行到。其實嗰條地鐵線咧，準備開條地鐵線已經運行中嘅，因為佢要試噶嘛，係啊，方便更多啦。就真係令到呢個叫做讓世界重回白鵝潭啦。白鵝潭全部都係地鐵而家。咧呢幾集啊，我哋喺廣州拍攝嘅都係圍繞個白鵝潭嘅。嗱，我哋又去過火車舊南站啦，就喺呢度。我哋又去過同福西嗰個飲茶洲頭咀碼頭啦，就係呢度。咁啊，再數往前少少咧，我哋又去過信義會館，大概係呢個位置度咯。咁又試過喺黃沙坐船過嚟咯。咁啊，呢個咧就係讓世界重回白鵝潭嗰個白鵝潭啦。咁啊，再往前數少少，嗱，黃沙碼頭呢度啊嘛，呢度就已經係永慶坊嚟嘅，就唔使你話坐地鐵去到好遠好遠啊嗰啲地方嘅。咁啊，芳村咧仲有黃大仙祠啦，咁呢個係同香港黃大仙祠一脈相承啊！又或者寶物園就係先頭我哋所講想去嗰度飲茶嘅地方，嗰度都可以，不過揸車去嗰度好。好近嘅就以往如果要買好多餸咧，我哋會開車嘅。今日都會去市場，但係唔多嘢買，咁啊唔揸車試下嘅。仲有一樣嘢就其實係最尾埋單係啊，真係3蚊嘅，90蚊出頭。咁啊最尾埋單咧，因為呢個又唔知點解減咗少少錢啊，減咗。唔係呢個支付軟件減㗎，88蚊9毫6，即係最尾我俾係90蚊都不到咯。抵啊！5款點心啊！咁佢呢個係打完折啦，減咗10蚊啦。呢度10蚊，咁啊蛋撻唔打折嘅，其他都係打折㗎。係啊，茶位係7蚊一位。有一位觀眾，佢係睇咗我哋之前喺中視市場嘅一集影片，即係阿姨賣粽嗰度咧，咁佢就話想能唔能夠再往行前少少嗰個臨時擺賣點嗰度睇一睇，好似話佢以前係住喺嗰度嘅，好有情懷咁啦。但係有個事情咧，必須要同各位觀眾講清楚，因為咧呢樣事情咧，其實我已經係丟低咗好耐嘅，因為我考慮到好多因素，我綜合考慮過就會再經常拍攝幫觀眾揾工有幾個原因。第一個咧就好多觀眾真係可以翻到嚟，第二個咧重複複啊好多地方已經咁啊，所以咧包括上一集到今一集呢兩位觀眾咧都係佢哋講咗好多原因啊各種，咁我先至會拍攝嘅啫，希望大家多多體諒嚇。冇問題啊，你都講出嚟，我哋經過會去買。又或者我係想知道佢背後嘅一啲古仔，譬如話之前所講嘅譬如琴晚咁啊，嗰個觀眾會唔會嗰度係農藥廠啊定化肥廠，我唔記得咗啦嚇，係一間廠，係包括之前火車路嗰度亦都係有觀眾直頭就係嗰度嘅職工子弟嚟嘅，咁我要有呢啲古仔，我先會盡量去，而唔係話嗰間屋同平時我哋經過見到嗰啲都大同小異嘅，我就會少啲去嘅嚇。咁啊今日就應承咗呢位觀眾完成佢願望，亦都有段時間㗎啦。呢位觀眾亦都萬萬諗唔到咧，芳村依家係變成咁㗎啦嚇，應該係第2次變化。第一次變化應該就係呢位觀眾當時喺度住嘅時候，可能譬如面前呢啲屋咧都當時未有㗎。咁啊，我認識芳村咧就係面前呢啲屋出現嘅時候咯，當時係踢波啊嘛。咁啊到而家咧又大興土木，包括喺呢度一路行過去，去到嗰個叫東沙嗰邊咧，都係大興土木㗎啦。喺我哋出地鐵站嘅時候咧，老婆講咗叫廣佛同城，其實呢個概念係提出咗好耐㗎啦。佛山嗰邊咧已經做得好，即係嗰個千燈湖係嘛？南海嗰邊
由正前方一路過去咧，就可以去到我先頭所講嘅千燈湖嗰個方向嘅。咁啊，事實上對比之下咧，廣州呢邊發展係肯定仲要需要啲時間。出嚟係真係發展緊嘅。如果大家熟悉廣州嘅咧，可能會回想下沿珠江新城。其實我都試過嗰度見工，都係講緊05年左右嘅事情咧，就一片爛地嘅，咩都冇嘅。我記得我表弟咧，大概係又差唔多05年左右啦，去到嗰邊翻工喎。佢都話死啊！珠江新城冇飯食嘅，但係時至今日珠江新城幾熱鬧啊！大家都知嘅啦。珠江新城好艱難，冇巴士冇地鐵，去到咧仲要冇樹啊，要過對面馬路咧，條路都唔知點樣過嘅。咁但係發展梗有個過程㗎嘛。好似嚟而家芳村咁就係啦。究竟遲啲變成點咧就唔知嘅。嗰時咪就喺嗰度又係建工。我又係咯，潭村建工咩都冇嘅。我喺獵德佢係獵德，即係啲地產公司。而家荒涼到。好荒涼啊！有幾棟高樓喺度咯。即係叫做咩咧？雖然就唔可以咁講啊，獵德啊，我講餸都唔要嚇，未知道話餸都唔要，但係真係要諗清楚。我點買餸啊？去到，因為有啲人真係買好多外省人好中意買嗰度嘅，但係佢哋初期咧都好艱難嘅，要買餸冇買餸，要地鐵冇地鐵，咁咧但係咧而家就嗰啲工咧千幾兩千萬，咁啊捱出咗啦嚇。同樣地，芳村都係千燈湖嗰邊已經好靚嘅，甚至乎可能會係佛山最貴樓價。係啊，搞到個珠江新城係就冇必要啦。但係如果你話廣佛同城連埋一齊。芳村呢度做好啲，同佛山嗰邊連埋。呢度都係要居住嚟，嗰度係辦公。而且仲有件事情係咁嘅，廣州咧決定開多一個新嘅機場啦，咁就唔喺白雲機場原先基礎上面擴建啦，係開去高明。高明係屬於佛山嘅，但係有辦法㗎啦。正式廣佛同城啦。係啦，真係廣佛同城，而且嗰度係都係叫白雲機場定係廣州唔知咩機場啦，但係佢唔會冠名叫佛山乜乜乜機場嘅。即係都係嗰句，如果你話買樓啊，即係如果置業咁啊，即係你話廣州比較貴啊。市中心比較貴，越秀、荔灣、芳村就係一個最好嘅選擇。不過相信都會越嚟越貴。芳村都貴啦，你係啊，前面呢啲咯。仲要咁喎，據說好賣得喎，唔係賣唔去喎。得翻幾間啲人。係啊，10萬都要賣啊，好稀缺，因為100方到一間。咁啊，足之都有錢人㗎，始終都係嘛咁咯。前面呢棟啊，華潤啊，芳村買餸最好嘅2個地方，一個就係呢度，一個就係西朗咯。西朗就闊落啲，大啲。開車過嚟咁樣，咁啊冇咁直觀。今次坐地鐵。係啦，今次坐地鐵嚟啦。咁你喺嗰個地鐵？鏡頭正前方一出過去就已經係黃沙㗎啦。咁喺中市市場咧有一段時間，其實而家都係嘅，買雞係最好嘅喺市中心。雞鵝鴨，尤其係雞。你想買雞咩？今日跟住啲叔叔阿姨咪得咯。咁邊個地鐵站出嚟最方便咧？就係 A1 出口啦，或 A2，其實一樣嘅啫，2個口。咁啊要經過呢啲爛屋嘅。咁點解佢呢度會咁平咧？有幾個原因，其實最主要就係呢度啲租平啊。跟住啲阿姨慢慢行啊，行得到噶啦。呢度叫南基左一巷，或者先睇下揾唔揾到各位觀眾講嗰個地方。你有啲小賣部啦，係啊，我哋國內叫小賣部嘅薑啦，嗰啲薑啊、番薯啊。喺路上咧，亦都會有啲指示話俾你市場係點去。其實唔使，你跟住啲人行就得㗎啦。你會見到阿姨喺度曬臘魚乾啊，咁但係咧嚟到芳村第一次聽到有人講普通話咯。走咗嚟呢度啊！係啊，條巷都以前好似封住呢度，係嘛？我都唔係好記得，太耐冇嚟啦。呢度入去就呢度市場分咗2部分嘅，一個室內，一個戶外。係我哋去咗先，應該左邊呢度過去。好熱鬧啊！嚟到買餸時候，我哋都應該係第一次喺呢個時間過嚟。又有打金㗎啦，有鐵打館啦。往前行就係賣雞㗎咯。我哋而家去咗
觀眾要揾嘅地方先。其實喺呢度已經聽到啲雞叫嘅。啊，你話是火鍋定雞煲？睇情況啦，睇下啲雞咩價錢。呢度已經開始見到雞，好多唔同種類嘅，有啲係叫麻雞，有啲湖南嘅、清遠嘅，大多數13、14蚊咯，12蚊都有添。鬍鬚雞12蚊，生雞12蚊。揀到隻雞啊，攞住塊牌等陣嚟攞咁咯。仲有鵝啦，14蚊半一斤，買啦！你話事。烏雞同我開邊個？中意洋生雞59蚊啦。咁佢稱咧係要連埋毛嘅，咁啊，但係裏邊啲內臟咧，只要你要求咧，佢都會俾翻你。好熱鬧啊！廣州人幾中意食雞，打雞煲啊，各種都有嘅，活雞啊，就嚟呢度買咯。以前我阿叔、三叔咧都嚟呢度買不少嘅。咁咧就叫阿老闆過去幫你拖熟佢，咁咧就得㗎啦。啊，夠新鮮啦！最貴啦，文昌雞14蚊半，清遠雞14蚊半。啊，後邊仲勁土雞啊，33蚊啊！長揀咯，揀完咁啊喺後邊劏咯。係啊，整起啲仲有白鴿買雞一條街，呢邊又賣緊咩啊？呢邊又係劏緊啲魚啊，嗰啲魚啊，呢啲煲好滑啊，好飲啲湯。啲嘢食㗎，佢哋知邊檔好，咁然之後咧有啲佢可能係走鬼檔嚟嘅，呢度啊揾翻佢買㗎。有乳鴿，哇，幾精神隻雞。我哋呢度就係賣雞啊！你買成條街都係雞，雞鵝啊！今晚馬上食。所以今晚我哋嚟食。係啊，我哋都係諗住今晚打邊爐。都勁係28蚊斤，羅定鄉下雞。哇！阿姨咪成個車咁拉住嚟買嘅咯，好過自己孭喺個膊頭。嚟到呢度咧，相信就係觀眾所講嗰度附近啊，臨時擺賣點啊嘛。咁啊，就穿過一啲賣雞嘅地方，希望我冇記錯啦嚇。再往前行下先。咁如果行到去阿姨賣粽嗰度咧，咁就差唔多係觀眾要揾嘅地方嘅喎。嗱，呢度已經就變成賣下啲嗰啲煲湯料啦。後邊啊仲有老樹蘋果4蚊一斤添喎，琴日睇5蚊。係最衰冇開車咁多，買雞夠嘅。水果嗰啲琴晚你都買咗啦。天氣好今日係，後邊仲有啲瓦片屋嘅，應該就係呢度附近咯。拆少見少㗎啦。四圍行下睇下啦。真係啊，拆少見少。拆下又一間，拆下又一片。即係點講咧？你又記錄低佢。記錄低嘅係呢度中市一環你好巷。似成院咁拆咗，咁我哋嗱有幾條影片喺度噶嘛？你可以睇到話以前係點啊？早期啊咩滿記啊嗰啲啊冇拍到。係嗰啲冇拍攝。嗱就係呢度啦，前邊嗰塊牌咧就係臨時擺賣點嘅觀眾就話啊嗰塊牌後邊究竟係點嘅咧？嗱呢度後邊啊花地街疏導點啊，上邊有隻貓添。咁啊啲人喺度啊買下菜啊買下菜咁咯，幾開心啊啲生活。有啲屋咧係翻新過嘅，不過都係啲舊嘅村屋嚟嘅啫。花地街啊，變成市場的一部分。希望嚟到呢度可以滿足到呢位觀眾嘅要求嘅。有啲髮廊啦，咩啊阿姨啊喺度染下髮，因為差唔多過年啦嘛。係啊，而家染定啱㗎啦。至於鏡頭正前方咧，就係我哋平時成日話去阿肥姨度買粽咧，就係嗰個就係阿肥姨嘅一個嗰個係咪肥姨啊？嗰個唔係阿肥姨嘅下屬啦嚇，就賣粽10蚊4隻，超好食。
到嚟我哋四圍行下啦，通常我哋會喺呢個方向行過去。中市市場咧好大嘅，我到而家咧先至大概摸清楚個方位，有室內嘅市場啦，又有戶外嘅市場。我哋喺呢度一直往前行，咁啊就往右轉就可以去翻到室內嗰部分咯。曾經有一段時間咧中市市場呢度名聲就不是太好嘅，即係好多人話佢會呃秤㗎。咁但係有件事情就係佢價錢夠平啊嘛，咁而家呢幾年會好翻好多啊，因為佢管理得比較完善，同埋如果真係呃秤嘅，大家睇下都唔會咁多人入嚟買啊！啲阿姨唔係傻啊嘛，呃佢一次就易嘅，你想呃第二次就難好多㗎啦。我5件，俾15蚊啊！多謝啊，封紅包啊！多啲嚇。椰棗10蚊一斤。品種國家咯，呢個伊拉克嘅咯，呢個伊朗嘅咯。哦，伊拉克嘅，伊朗係幾錢啊？中東嗰邊係賣椰棗嘅。 10蚊得唔得㗎？可以啊，你買幾個？試下。好。人幣紙卡呢兩個可以試。我食過。和田呢個就擠。左邊係伊拉克，右邊係伊朗。啊，仲有啲咁樣嘅講究。當零食啊10蚊。呢個25好，多謝晒。俾咗10蚊，佢喺度試緊嘅。好食喎。伊朗嗰隻貴啲，25蚊，可以好似零食咁食啊。係啊，係同我哋食嘅物種唔同嘅。以前好似睇啲資料片講咧，中東未揾到石油之前咧，就係賣椰棗嘅，即係應該係佢年前啲。咁仲有好多唔同嘅，又塞啲果乾入去啊，各種咁啦。後尾揾到石油就，唔靠嗰啲賺錢啦。而家呢度已經嗰啲臨時小販冇咗啦，可能搬咗去先頭嗰度。以前好多賣水果，條路都好繁忙嘅，唔會拆吧？呢啲係翻新啫。拆得啊，拆埋佢啊，冇道理嘅。你越拆得多啊！嚇？你拆到冇晒，你好難生活㗎。冇理由拆埋佢嘅，好似住到人㗎嘛。芳村謝家祠呢個係市郊一區啊！不嬲都叫郊區啊！係文化大革命時期，郊區農民。你諗下，中山八都叫西郊啦，芳村仲唔郊？就係咁啦。農民協會咯。太耐都冇叫做話嗰條啲車啊，或者人哋樓上住戶有意見咧，冇辦法啦。你話呢啲租咗出去就冇得講啦，嚇。佢要上面住戶同你帶嗰啲走鬼嗰啲嘅應該未得㗎。哇！呢度做咩？呢度喺度送貨到貨喎。哇！啱啱到。現場湯燒豬。佢一部分係呢個老細要嘅可能，均安燒豬28蚊8，好多阿姨啊中意買呢啲熟食啊。哦，嗰一片係佢嘅。廣東人中意食燒味啊，對面又係到貨法坤燒豬，路好墟冚㗎，因為好多嗰啲臨時擺賣啊，嗰個位都係啊，咁而家係剩翻啲固定鋪頭嘅咯。好多廣州話，阿姨賣嗰個又講廣州話，買嗰個又講廣州話。嗱，嗰度我哋喺飲茶嗰度，一個外地人都冇。冇嘅，一個外地都冇嘅，都係啲阿爺帶住啲孫嚟飲茶，或者幾個老友記咁。咁嗰啲人係點嚟咧？咁其實係住喺呢度附近，啊或者住喺呢間屋上邊啊嚇，都唔出奇啊嘛，過去嗰度飲茶啦。呢啲就係佢嘅生活啦。天河啊，多外地啊！天河多外地，你話去到嗰度好正常，係。
我哋又翻返嚟呢度，呢個係中國銀行反詐宣傳。銀行呢度，咁我哋喺前邊呢度咧，可能買小菜係嘛？中市人。咁喺呢度咧，前邊往右轉有個門口出翻去咧，就係適合買雞嗰度嘅。因為佢係連通嘅，喺路連通嘅中市嗰度。都係屬於市場的一部分。之前因為火災，咁啊呢部分咧就已經過去咗1年㗎啦，已經就冇開一段時間咯。買啲菜啊，芫茜葱，今晚煮雞係嘛？係啊，仲有呢個啱先話想話龍牙豆啊，芫茜葱後邊8蚊一斤，嗰度就係1蚊嘅芫茜。啲咩3蚊啊嘛？老實㗎嘛，因為中市市場物價平啊，好多人嚟買餸，同埋佢係確實擁擠過西朗好多。不過而家西朗因為外邊嗰度修路好煩，都唔知幾時先至會再去，幾熱鬧呢度。而且相比之下咧，確實呢度係會更接近西關龍津路啊，或者黃沙嗰邊嗰啲嘅。咁喺度住嘅人又多，確實咧對比之下咧，住西朗嗰邊咧就係人少啲，呢邊就多好多嘅。好多人都未必會捨近求遠，喺龍津路過嚟呢度買又似乎不必啦。廣州啲市場大佬，全部明碼實價，冇錯。大多數啦，唔好講全部啦。睇住個價錢，咁你咪夠膽選擇咯。豆苗8蚊，唔係靠睇個樣嚟賣嘅。你標10蚊一斤係冇問題嘅，即係買。行到嚟市場室內呢度排隊買鯪魚骨咁誇張嘅，呢檔係幾好嘅，20蚊一斤。係啊，老細喺後邊打緊咯。現場製作。好吸引啊！20蚊一斤。喺後邊嗰度整過幾耐？之前因為火災啊，關停咗一段時間，而家就好興旺嘅，係2樓上邊。依家都唔用嘅2樓。佢咧就比即係市區啊，即係龍津路嗰啲啊，闊落啲。闊落好多。預增嗰種。天河啲市場咪好似即係 supermarket 咁咯。係啊，可能去3號線啊嗰啲就。係啊，不如直接就去3號線。係啊，即係去市場。所以點解天河咁多人要食外賣？又唔人。我哋唔係好中意呢度就係我哋去買雞嗰度攞雞，攞翻雞先啊！爭啲唔記得咗啦，聽日嚟攞啦，老細煮咗你嘅雞食啦。哇，夠晒大隻，仲可以開埋邊添。哇，買咗好多，好重，我睇你點拎。雞呢個係。哇！早知攞個車仔啦！呢度係花園酒店，好旺場咁喎。今日咧平安夜啊，不過西方人的節日咧，對於我哋東方人嚟講就唔係咁感興趣嘅，後生就會感興趣啲咯。呢度又有一個集市咯，而家先啱啱過7點，夜晚已經開齊燈啦。咁啊，又賣飲品噶啦，又賣飾物噶啦。又賣啲小食㗎啦，呢邊咧就賣一啲衫啊、手袋啊、飾物啊、冰糖葫蘆咁咯。然之後中間都係飾物居多。呢邊係有啲賣飲品嘅，呢個好似係賣酒，又或者永遠都會見到嘅咖啡啦。呢邊係仲有吊公仔嘅添，即係嗰啲圈公仔嗰啲啊。之前咧交易會有好多洋人過嚟呢度。去交易會啊嘛，跟住帶埋啲小朋友，哇！嗰啲小朋友玩到好開心，係咁嗌個老豆俾錢咯。仲有賣意大利蛋糕啦。咁啊，面前呢度咧就係友誼商店啦。咁啊，梗係唔似係以前咁火爆噶啦。其實咧早2個星期6啊，因為我老婆開車去西朗市場嗰集咧，佢揸車經過呢度。咁啱嗰日係有活動啊，咁啊超級塞車，今日梗係好翻啲啦。另外呢度仲有個加菲貓嘅展台喎，係玩咩嘢咧？唔知啊，唔見佢成日有開嘅，但係都佈置咗一段時間噶咯。啲小朋友就喺度玩咯。
玩嗰啲車仔啊，咁啊睇下隻加菲貓同埋嗰隻狗咯。唔知係咪有佢哋加菲貓嘅專賣店咧？面前呢度就係我哋嘅晚餐，我哋今晚咧決定打邊爐。咁啊呢個咧就係嗰個雞啊，全部劏好晒 OK 你啊，仲有蛋添。呢度薑葱有少少辣椒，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啲辣椒幾時買嘅啦？同埋一包呢個應該係喺汕頭買嘅牛肉丸嚟嘅，以及一啲醬料、火鍋醬料啊，各種啊，係有啲亂嘅張台，好正常嘅。話說呢個牛肉丸咧係龍眼市場嗰個，分咗兩種，呢種係平嘅真係冇貴嗰個咁好食，係咪好靚咧？洋山雞嘅好處咧就係啲雞肉都肥嘅，但係咧就啲皮好爽咯。皮下脂肪合理咧，所以我幾中意食呢個洋山雞。至於呢邊咧就俾個女落咗一啲火鍋底料，牛肉火鍋，好刺激啊！咁同埋今晚係有白飯嘅。咁天氣凍，我哋會點做咧？就通常都係咁噶啦。啲雞其實係可以蒸噶嘛，等落去烚咗一嚿，咁啊點薑葱，跟住咧撈飯食，飽啦，咁咧就將啲雞擺翻落雪櫃，第日再食過咁咯。咁與此同時，梗係會有蔬菜啊，可以開始烚，我哋啲肉等落去。咁啊啲雞唔好烚咁耐喎，烚得耐就唔好食噶咯噃。哇！起晒骨咁喎，啲雞已經等咗落去，一熟咁就食得。切到呢個 size 好喎，雞肉火鍋係雞要細火，清湯雞，呢啲雞夠晒甜嘅，雞有雞味，將一啲薑葱擺喺啲雞上邊，薑葱雞飯，落啦，超正啊！咪自己食幾多雞就落幾多咯。你嗰度落得太多會滿嗰頭寫㗎，你睇住啊嚇呢個，等佢慢慢滾咯，浸熟係最好。浸熟咯。係啊。至於我咧就中意食雞白肉，非常之好。滑，千祈唔好切咁大嚿。係啦。係嘛？佢個秘方就係唔好切咁大嚿。係啦。同埋要浸熟。浸熟就唔好滾咁樣樣。係啦。咁啊咧就失咗個洋山雞嗰啲風味嘅啦。佢仲有貴啲嘅雞㗎。仲有貴啲，梗係啦。係啊，我哋買啲平先啦，已經喺嗰度。呢啲配白飯最好食啦。本來係都話食飯㗎啦，攞嚟炒嗰啲雞。咁樣好，食幾多煮幾多。講啦。好滑，啲皮又爽。咁咧亦都係有食到雞嗰啲味啊，雞肉嗰啲味啊，雞有雞味。雞有雞味咯。仲好過出去外邊打煲。出去外邊買咁啤啤聲。因為滾住好難。特別係嗰啲叫咩啊？炭爐雞煲啊。係。炭爐雞煲你食唔到火㗎嘛。食唔到火啊！所以點解我哋好少食炭爐雞煲就係咁寧願電磁爐。除非真係好凍，你想個爐啊對住自己。一霎咁要喐起咯。所以有時候炭爐雞煲我哋食咧，我就係會叫阿老細話我俾佢落嘅，咁我話唔使，我自己落。因為佢一堆咁落去全部懟晒落去，咁樣就嘥晒嘢食嘅。雞幾靚都冇用啊！夾啊，嗰啲就係。好滑。我咧就中意呢啲冇骨嘅懶啊嘛，擺啲薑葱喺上邊。呢啲咧咁樣切過咧就好似好好食嗰啲雞胸肉咁啊，即係一嚿骨都冇，一等落口咬就得嘅。好滑。如果你唔中意咁多薑葱都可以嘅。嗱，呢邊啲湯底幾靚。雞湯。呢一邊雞湯。等佢慢慢浸上去。哇！你睇啦，全部都有肥㗎，即係呢種好食啊！佢啲皮又爽，皮爽肉嫩就係呢啲啊。佢唔係黐住一大嚿肥肉嗰種。你要攞啲鹽同埋生粉，可能馬蹄粉定咩粉啊？嗰啲柳粉啊，擺鹽同生粉啊，撈下佢先，同埋花生油。跌咗個喎。
係有佢喺嗰邊冇所謂嘅。即係嗱，好似你而家呢啲白色呢啲就熟㗎啦。哇！睇住我呢邊滾過嚟咯喎！得啦得，我識咗你。嗱，咁我而家啲就熟㗎。呢個就屬於我嘅。我哋咧即係唔過西方人嘅節日咧，平安夜就係食嘅雞煲。平安夜嚟嘅咩？今晚係平安夜嚟。可以啊，食雞煲。其實冇乜所謂嘅。呢邊仲未喐啊？呢啲得啦，呢啲。聖誕大餐啊！嗱，呢啲得啦。呢啲。